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yan，歡迎嚟到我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呢個呢，就係 PTCG 熱風競技場啊 SV9A 啊，咁就係到今次呢一個主題呢，都係以一個叫做拍檔嘅形式去呈現嘅啲卡圖嘅話就，咁今次呢，就係散買咗一盒啦，同埋佢本身有一包呢個promo卡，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已經即刻開始。OK， 咁我哋依家開始，咁就一盒30包，咁同樣一盒入邊嘅話就會有3張 AR 保底嘅，3張 AR 同埋1張 SR 嘅或以上嘅保底。咁 SAR 咧就係爆配先中啦，通常係啦。咁保底應該都會有張 SR 嘅，係啦。咁呢啲係 EX 卡啦，咁就。R Rare 嗰方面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呢一度 R 咁樣，呢啲係 U 咁解咯。咁就金彈嘅話，我覺得竹蘭同埋個阿響我都覺得幾靚嘅。阿響嘅 SAR 係畫得幾靚嘅，係啦，阿響。好，阿響嘅冒險新嘅支援者卡。好，今次嘅話就會有小霞咯，但係小霞嘅話就冇 SAR 嘅部分，得 AR 嘅啫，即係小霞嘅傻鴨、可達鴨係咪叫呀？我哋比超幾靚喎 ，OK。睇下會唔會爆配中到 SAR 啦？今次 SR 嘅話就必定有嘅，理論上係咯 SR。睇下先，好，鯉魚龍、暴鯉龍咧，依家叫好鳳凰啊，響鳳凰 SAR 其實都，其實金彈幾張都唔差喎，真係我覺得畫得。鯉魚王，仲未出啊，暫時擺住喺度先。OK， 暫時未有。好，都仲係未有嘅。鳳凰，阿響嘅鳳凰啊，咁呢張都靚嘅，畫得係啦。R 好似一盒嘅話，好似會有4至5張等等。OK， 好。哎呀，哇！暫時仲未有啊，一張高 Rare 都未有。OK， 新嘅支援者，好，第一張嘅 AR 出現啦。咁究竟係咪出拍檔嗰方面嘅 AR 咧？咦，真係喎！OK 喎，應該係竹蘭，係嘛？係啦。OK， 第一張竹蘭的羅，呢叫咩名啊？死啦，唔記得叫咩羅乜嘢係嘛？叫獨場未進化，我哋知道係羅斯雷朵係咪叫？好似係叫呢個名。OK， 第一張係竹蘭 ，OK 啊，唔錯啊，呢張幾靚我覺得。呢張 AR 完全係有嗰啲 SAR 嘅風格咯，畫到靚嘅。好，個頭啊開得好咗啦。第二張 AR 咁究竟係咪拍檔咧又？
咦，係喎，係喎。OK， 呢個藍角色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咗。都係拍檔卡，唔錯喎，唔錯喎。OK， 3張 AR， 有2張已經係拍檔卡，仲有一個位置。而大獎方面都未出嘅，係啦。好 ，OK。SR 嚟啦，中保底啦，開始。係咪 trainer 嚟嘅？有少少係似，算啦，算啦。係咪裁判嚟嘅呢個？係咪新裁判啊？點會中男人嘅 SR？OK， 但 AR 開得幾好嘅 ，AR 部分開得幾好，中咗張 SR 呢一張咁嘅嘢，咁基本上都冇啦。祈求會唔會有 SAR 嘅啫？係啊，咁應該暫時理論上就剩翻最後一個 AR 嘅位置。好 SR， RR 呢張。中男人啊！AR 蜻蜻蜓 ，OK， 最後一個位置已經俾咗你啦，剩翻最後4包，睇下會唔會博到 SAR 爆配呢？咁易咩啊？冇可能，好難嘅。不過中到竹蘭都算係咁。OK， 最後2包啦。OK， 好，開晒，咁我哋嚟個總結先。OK， 咁我哋總結下我哋抽到啲主要嗰幾張先。R 方面就呢幾張，係啦，鳳凰都靚嘅，其實都雖然 R 係啦，呢個 AR 部分係啦，蜻蜓，呢個咩栗鼠係嘛，係啦，竹蘭同埋呢個大獎 SR 裁判係嘛？但我覺得大獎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張嚟㗎啦，係幾靚嘅呢一張，我覺得竹蘭。咁就嗰包 promo pack 嘅話咧，就係呢3張。呢張石係咪？哇！呢張鼻卡超幾靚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就呢3張個 promo pack 嗰度。我起初以為閃啊，原來唔係閃㗎，但都靚。呢張都靚嘅，呢張鼻卡超係啦。OK， 咁今日嘅 SV9A 嘅開箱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